Hello，我係 Pinky 啊。Hello，我係 Tracy。哇，Tracy 啊，恭喜晒喎！呢個 BTC 咧，你用個2月嘅時間減咗23% 百分比喎，等於入咗2次嘅紅地氈喎。可以分享下依家同之前咧有咩分別啦？以前咧我真係見嘢就食㗎啦，總之暴飲暴食乜都食啦。咁而家我就多咗自己煮飯啦，帶飯返公司食啦，咁變咗節制咗好多咯。咁你喺我哋嘅 BTC 群組裏邊咧學到啲乜嘢啊？我學識控制點樣揀嘢食啦，同埋少食多餐啦，咁盡量就唔好食咁多肥膩嘢、煎炸嘢咁咯。運動方面咧有冇改善啊？運動基本上我以前都係零運動嘅，咁而家咧就喐多咗好多嘅。咁除咗1個禮拜1堂之外，咁我平時都會行到返屋企啦，有試過有喺屋企拉下筋咁咯。哇！真係嘉許啊 Tracy 啊，真係唔覺得你減得咁好啦。咁有一個 tips 咧，要分享俾同學仔咧，你係邊一個感覺係你最大？你最想分享邊個 tips 啊？最大感覺係朝頭早嗰杯 morning drink 嘅，因為一開始一飲咗嗰杯嘢咧，基本上我係日日都有得去廁所，令到個腸胃好咗，就吸收啲 shake 嘅方面都好咗咯。哇！大家記住㗎啦喎，咁我哋咧減重咧，其實呢一個 morning drink 咧，對我哋個腸道健康咧都有好大嘅幫助啊！今次多謝阿 Tracy 嘅分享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